好 ，OK， 咁我諗我哋都可以開始啦。咁今日我哋嘅題目咧就係講肚腩啦 ，OK， 但係肚腩唔係咁簡單，OK， 咁 basically 咧呢個就叫做內臟脂肪 ，OK， 係咪個個有個大肚腩一定有內臟脂肪咧？咁又未必係㗎，咁內臟脂肪咧就即係喺我哋嘅肚位置，即係包括晒心臟啊、腸啊、肝啊、胰臟啊、仲有膽啊呢啲位，即係總之我哋成個肚嘅位啦，就會得係我哋所謂嘅內臟脂肪喺 between 呢啲臟腑中間嘅咁。但係我哋點知我哋到底有冇內臟脂肪？係咪一定有大肚腩就一定有內臟脂肪？嗱，根據嗰個研究指出咧，如果你個腰圍咧，男人喺40寸或以上咧，你會有內臟脂肪嘅可能性咧，就會得係有噶 ，OK 就高啦 ，OK。而女性咧，如果喺35寸或以上咧，你會有內臟脂肪嘅可能性亦都高嘅 ，OK。咁其實我哋個肚腩位嘅脂肪包括除咗內臟脂肪咧，就係有皮下脂肪啦。咁到底我哋有冇皮下脂肪咧？咁呢個測試就好簡單啦 ，OK。只要你搣起你個皮咧，就厚嘅咧，就即係你個肚個皮咧，你可以搣到出嚟啦。厚嘅咧，你如果好薄咁樣咧，就當然你係冇乜呢個皮下脂肪啦。如果厚嘅咧，咁嗰個咧就係你嘅皮下脂肪啦。咁而未必係真係有呢個叫做內臟脂肪啦。嗱，內臟脂肪通常咧出現喺我哋35歲或以後嘅 ，OK。咁點解咧 ？OK， 同埋呢個內臟脂肪，如果我哋真係有，係咪對健康好差咧？係 ，OK 個答案 ，OK。咁所以咧，我哋要努力去減個肚腩，唔係一定為靚靚，其實係為健康嘅咁。因為點解咧？呢個內臟脂肪咧係會令到我哋容易啲有糖尿病啦，容易啲有心血管嘅病啦，譬如血壓高啊、冠心病呢啲啦，又容易啲會有脂肪肝啦、膽嘅問題啦、胰臟嘅問題啦，亦都會容易啲有某一啲 cancer 㗎喎。OK， 咁所以亦都係點解我哋唔係為貪靚咧？個肚腩如果真係有啲人係大到好似有3個月，尤其是好多男性啦 ，OK， 女人都有嘅 ，OK。咁我爹哋都唔例外，佢就未至於有3個月咁大，但係佢都有一定嘅肚腩。雖然佢都一個星期做好多嘅運動嘅，即係佢打3場 golf 啊嗰啲咁樣，行足18個窿，但係始終同個年齡有關嘅咁樣。咁 in any case 咧。所以咧，我哋就要知道，咦？咁好多人問，點解會過咗35歲先至會得容易啲有呢個叫做內臟脂肪啦？咁啊，同我哋個荷爾蒙有關㗎喎，男人女人都係㗎喎。OK， 咁我哋個荷爾蒙一跌，即係女人嘅荷爾蒙啦 ，estrogen 啦，咁我哋嗰個女性荷爾蒙咧係保護到我哋好多嘢，除咗我哋嘅心臟健康之外咧，亦都 keep 住我哋其中一樣嘢好重要就係肌肉啦。咁當然女人有嘅肌肉比男性少好多啦。咁但係咧，女性咧其實後生嗰陣時都係會有一定嘅肌肉嘅。而呢個女性嘅荷爾蒙咧係好幫到我哋個肌肉咧係 keep 住佢係健康啦，同埋生長嘅 ，OK。但係到過咗35歲，最明顯係40歲打後啦，因為我都 go through 晒啦 ，OK。我一過咗40歲係砰砰聲，慢慢咁樣肥嘅 ，OK。咁點解我會知咧？譬如你啲衫會覺得點解越嚟越緊嘅，褲又越嚟越緊嘅啦，然之後咧就係胸圍都係唔啱啦 ，OK， 因為係你成個人厚咗嘅 basically。咁呢個咧其中一樣嘢，即係因為我哋嘅女性荷爾蒙跌啦 ，OK。咁而個女性荷爾蒙咧就係好 fit 你嗰個肌肉咧係繼續去生長啦，同埋唔會得流失嘅 ，OK。但係我哋荷爾蒙一開始跌啦，咁除非你好乖 ，OK， 去練肌肉嘅。OK， 如果唔係咧，個其實由30歲開始咧，至40歲開始就已經開始流失肌肉噶啦。如果你唔去 keep，OK， 除咗唔去 keep 咧，亦都如果你個飲食上唔夠多蛋白質咧，你點做嗰啲練肌肉嘅運動咧，都係冇幫助嘅，因為你根本就冇個原料去做肌肉啊。OK， 我哋個原料就一定係蛋白質啦。嗱，以我自己為例啦，我細個其實係
唔食肉乜滯嘅。如果我會食嘅都係最多係魚嘅啫。但係我最中意食就係澱粉質同埋甜品啦。OK， 即係要 name it 所有嘅薯片啊、蛋糕啊、意大利粉啊、麵包啊、Danish 啊，呢啲都係我最中意食，同埋任何嘅糖啊、甜品啊都係最。但係呢啲係幫唔到我哋去 build 肌肉呢一樣嘢嘅。咁同埋呢啲全部都係屬於澱粉質啦、糖類啦，咁就係會影響到我哋另外一樣嘢，因為我哋呢個年紀嘅問題咧，而導致嗰個胰島素抗衡啦 ，insulin resistance 啊 ，OK， 我哋越多呢啲咧，就越令到我嘅胰島素嗰個荷爾蒙唔平衡上升咧，咁就令到我哋個身體咧，就更加會儲多啲脂肪㗎喎 ，OK， 咁所以咧，我哋嗰個荷爾蒙係其一啦，跟住就係我哋嘅飲食習慣啦。咁跟住咧就係我哋嘅唔喐啦 ，OK？ 後生啲都仲會喐嘅，即係會去 party 啊，去跳舞啊，去玩啊，做多好多人。但係隨住你年紀大，你可以問下你自己啦。如果你今日已經係40零歲、50歲啊，或者甚至乎60歲、70歲啦，就係就係以前咧，你會得成日想喐嘅，亦都多 energy 好多。咁呢個係必然嘅。唔理你係咩學歷又好，咩嘢嘅有錢冇錢啊都好啦，呢樣嘢係好公平嘅 ，OK？ 因為呢啲都好睇我哋自身啦，去唔去 realize 原來我哋隨住年齡嘅增長咧，喺某一啲階段，譬如35啊、40、45啊、50，我哋要去adjust 我哋嘅飲食習慣同埋生活習慣，去迎合自己嘅老化嘅身體同埋補充劑啊，呢啲係咪要適當地攝取？因為每個人個生活習慣、飲食習慣都會唔同㗎，咁所以冇話一條 formula， 個個都要食呢幾隻維他命嘅，個個都要食呢幾隻補充劑，個個都要做呢幾個運動，又未必嘅，咁所以就要 individualize，OK？ 咁同埋咧就仲有就係呢個叫做壓力荷爾蒙啦。嗱，壓力呢樣嘢咧就冇人冇嘅 ，OK？ 就算你唔做嘢咧，你都屋企都會俾到你壓力噶喎，即係你要照顧屋企啊、仔女啊、自己嘅老人屋企嘅老人家，即係雖然自己可能而家都60歲開始走，又叫做65歲開始就叫做elderly 老人家啦 ，OK？ 咁但係雖然我哋叫做60、65歲啫，但係我哋屋企仲有80、90歲嘅，因為而家個個人都長命咗㗎，因為學懂咗好多身體嘅變化。點樣去延緩佢嘅衰老啊，同埋點樣可以健康啲啊，咁所以而家個個人嘅年歲咧都可以去到80幾、90幾啊，即係香港係一個幾長壽嘅地方嚟嘅咁樣。咁當然仲有容易啲有肚腩嘅咧，就仲有遺傳因素嘅。不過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唔使用呢個做藉口啦 ，OK？ 遺傳因素比較偏少嘅 ，OK？ 咁所以咧。年齡因素係其中一樣嘢，但係附帶咧就係我哋嘅飲食習慣咧。其實細個我相信冇乜邊個人有 perfect 嘅飲食習慣噶啦。所以咧呢個內臟嘅脂肪咧就係咁樣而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要適當地配合我哋嘅飲食習慣。嗱，當然啦，我今日唔可能教晒所有關於飲食習慣，但係其實某一程度上諗落都唔係太難嘅。OK， 咁其中一個就係因為我哋呢啲肥膏喺呢個肚腩裏邊咧，呢啲肥膏咧就會叫做係一種叫做 active 嘅肥膏，佢會釋放一啲，即係呢個簡單啲去明白啦，就係一啲發炎嘅因子，係屬於慢性嘅喺我哋嘅肚裏邊啊 ，OK。但係呢啲發炎嘅因子咧，就會導致我哋好多問題，就譬如我哋頭先講嗰個insulin resistance 會影響到呢啲發炎因子，亦都會影響到我哋嘅心血管嘅健康啦。咁所以咧，我哋係一定要get rid of 呢一個壞脂肪，又會得有 cause 炎症，就會 cause cancer 啦，又會 cause 糖尿啦。咁好簡單，佢就會 cause 一啲所謂嘅 metabolic syndrome 啦。OK， 咁即係譬如話係脂肪肝啊，呢啲都全部都係嘅。咁 basically 乜嘢會得導致我哋嘅血糖高低咧？因為其實我喺好多唔同嘅video 裏邊都講過嘅，我哋其實除咗要留意 LDL 啦，呢個係即係壞脂肪啦，大家都好熟悉噶啦應該。但係其實而家新嘅 research 都係話 LDL 唔係最壞嘅，其實 triglyceride 先至係
最壞，同埋而家個 number 唔係1.7樓下就叫安全，係0.8，係應該係0.5至0.8先至係叫做最安全，而唔會導致我哋生血管嘅塞啦，同埋嗰個炎症咧就會容易令嗰個塞咧係會甩出嚟而去做令到我哋會有心血管心臟病啊，同埋中風啊呢啲啦 ，OK， 咁而罪魁禍首咧就係我哋成日食嘅澱粉質啦 ，OK， 同埋甜品啊，澱粉質即係包括我最中意食嘅 muffin 啦、麵包啦、意大利粉啦、麵啦、飯啦，呢啲全部都係澱粉。但係好多人都仍然都係會咁我唔食澱粉質唔得㗎喎，反正冇人話我唔食蛋白質唔得㗎喎 ，OK。但係調翻轉頭，我係由40零歲開始咧，就知道我係要改變我嘅飲食習慣，譬如咖啡，即係所有啲壞習慣，咖啡啊、酒啊、汽水啊，呢啲全部都係我以前應該講40歲前、35歲前係最中意嘅，即係10零20歲啊呢啲時候啦咁。但係咧，你係全部都要慢慢去 play down on 所有嘢，你唔係禁絕嘅，你耐唔時食下飲下呢啲係冇問題嘅，但係絕對唔係好似我哋35歲前咁，即係頭先講過啦，其實我哋嗰個流失嗰個肌肉咧，其實由30歲開始噶啦 ，OK， 咁所以咧，如果即係當然再好 prepare 啲咧，就可以你30零歲已經會做，但係我30歲開，即係總之你30歲前根本就唔會諗咩叫做流失肌肉啊，又或者即係成日都聽人講，尤其是即係我哋喺 medical 裏邊做嘅呢啲，成日即係見到我啲 patient 會咁啦，會有呢個叫做骨質減少啦 osteopenia 啦，或者骨質疏鬆。我都唔會得叮到自己啦，係會 affect 到我㗎喎 ，OK， 因為永遠都係咁嘅，即係未打到嚟咧，你都好似唔關我事啊咁樣。但係我真係要提大家，如果你一開始入40，第一樣嘢你一定要考慮去做咧 ，which 我都係有考慮去做咧，就一定要改變你嘅飲食習慣同埋唔好講生活習慣先講飲食習慣先，同埋開始一定要 pick up 一啲最簡單嘅。叫做運動係cardio 咁樣啦，就係行路噶啦 ，OK。然之後咧，其實通常咧40零歲都未必會諗做呢個肌肉嗰個訓練嘅，想build 嘅肌肉嗰個 muscle 嗰樣嘢啦。其實我覺得係我由50零歲開始先至喺度諗緊。點樣 incorporate 呢個 build 肌肉？因為呢個 build 肌肉呢樣嘢，我由細到大覺得，哎呀，我唔中意一嚿嚿肌肉咁樣好肉酸啊！但係其實咧，我而家講緊我哋啲 build 肌肉，你係唔會見到一嚿嚿嘅，只不過你嗰啲好似皮下脂肪呢啲咧，如果你做呢啲肌肉嘅訓練嘅話咧，咁你就會突然間咧，因為佢變咗肌肉會縮細啲嘅 ，OK？ 咁其實咧。你點減嗰個皮下脂肪？如果你唔係太多咧，你其實好難減晒嘅。但係你一做肌肉咧，佢就會縮緊咗，咁所以變相你就望落好似 slim 咗咁啊，啱唔啱啊？咁所以我哋咧就要慢慢，首先如果你係40歲嘅咧，首先要改你嘅飲食習慣。如果你唔識改咧，你可以嚟搵我，然之後我會教大家點樣，因為個個人嘅生活習慣唔同，同埋喜好唔同，咁我就會教你點樣去。第一定要澱粉質啊、糖類嘢啊要減少啦，要增多蛋白質啦、纖維啊，咁同埋即係譬如有零食類啊，好多嘢點樣可以即係譬如好容易有肚餓感啊，咁我唔食澱粉質啊，又可以用咩代替啊呢啲？咁但係第一定係要減澱粉質同甜品嘅。OK， 糖類即係簡單啲嚟講，咁我哋就會可以控制住血糖唔好高先，同埋控制住嗰個就叫做胰島抵抗 OK， 照譯就即係 insulin resistance 呢樣嘢係好弊噶 OK， 對於我哋嗰個炎症呢樣嘢，同埋即係所有啲脂肪肝啊呢啲嘢都係好緊要 about 呢個澱粉質同埋糖嘅咁樣。咁蛋白質就好重要，我哋要加翻個。我以前真係唔食紅肉乜滯嘅，牛扒、羊架呢啲唔會食噶 OK， 但係而家咧我係調翻轉頭咧，就一個禮拜會食到起碼2-3次嘅牛或者羊嘅 OK。咁雞啊咩啊蝦啊呢啲我都會食嘅，魚啊又會食嘅。以前真係獨沽一味就係會食魚啊同埋食 salad 咁樣為主嘅。咁但係而家咧菜類咧我都會食多好多深綠色菜，因為好多
我啲 client 咧都有食菜，但係佢哋其實食淺綠色菜為主嘅。但係淺綠色菜營養唔夠 ，fibre 唔夠，所以係唔夠好嘅。所以我而家係 broccoli 係我嘅其中一個主食嚟嘅，但係咧要腍啲啦。OK， 因為琴日亦都同另外個 client 喺度 discuss 緊 about 屁啦，同埋呢一個 burp 嘅氣啦。OK， 咁呢個今日我哋唔講啦。OK， 但係咧。我哋飲食上係要轉變嘅 ，OK？ 如果我哋要解決呢個叫做內臟脂肪，而從而等我哋自己會得健康啲，而唔好進入有嚴重病患嘅心血管啊、cancer 啊咁唔係淨係唔食肥膏就係會得幫得到嘅，絕對 OK。咁同埋好多人咧，我哋一陣間講運動 ，OK？ 有啲人話：哎呀，我都有跑步啊，但係點解我減到一半咧？就即係佢會幫得到我減到啲磅嘅，但係減到一陣間咧，嗰個好似唔喐啦，我就進步唔到啦。點解咧？咁我一陣間就俾Tara 我哋嘅營養師咧去講啦。OK， 咁 in any case 咧，另外咧就係我哋今日而家仲有幾耐咧？因為我就唔想講得太耐嘅。咁仲有維他命啦。OK。係咪先？我一定咧係建議你係50或者60呢啲咧，我係 highly recommend， 因為咧如果你係40零歲，你應該都會 feel 到嘅，容易咗攰，好似成日都冇乜 energy， 同埋個腦咧好似唔靈啊，唔靈光啊，應該咁講，好似 brain fog 咁樣，即係好似哎呀呢樣又唔係好想做啊，咁樣你仲叫我喐，我唔係想喐噶喎。OK， 咁呢個亦都同 aging 有關嘅，即係我哋嘅飲食又有關啦，你個 energy level 係會有機會跌，因為我哋嘅身體都係嗰個 aging 導致我哋身體好多嘅分泌啊，正常嘅分泌啊，都係會跌咗，同埋功能會跌咗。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呢個我哋叫做我哋嘅人嘅電俾 energy 我哋咁NMN 咧就係會幫我哋個電咧上翻，即係呢個係我好體會得到，亦都係其實佢係最幫得到我好認真去開始做我啲各樣嘅行路啊，做肌肉訓練啊呢啲嘅運動，因為第一我冇覺得好容易攰啦，咁我就有 energy， 同埋佢係會 support 到我哋嘅身體上邊嘅細胞功能，譬如無論我哋嘅肺功能啊、心臟功能啊、肝臟功能啊、胰臟功能啊，去冇咁快去 burn 得慢咗嘅，咁呢個我已經食咗3-4年啦，依家 OK， 佢幫到我好多嘅 OK， 即係亦都唔係好似我哋啲客人咁佢既然幫到晒所有細胞，咁應該佢食佢就得啦咩？但唔係喎，我哋嘅身體要有營養噶嘛，你冇維他命 B 或者冇鐵質，咁你都冇 energy 過一樣會得 OK， 咁所以我哋咧係嗰個係個膽 OK， 咁跟住另外一樣嘢可以幫得到我哋燒我哋嘅壞脂肪啦，即係嗰個內臟脂肪咧，就係另外就係呢個即係一個 omega 油，但係嗱 omega 3嘅油 OK， 即係應該其實所有 omega 油咧都有齊369噶啦，但係最重點咧係嗰個 EPA 同埋 DHA 嗰個 ratio 好重要，因為咧啱嘅 ratio 咧，佢係幫我哋退炎啦，因為我哋係一個慢性嘅炎症嚟噶嘛，咁我哋想要減低呢個慢性嘅炎症啦，同埋佢會得幫我哋嗰個新陳代謝會快啲啦 ，OK， 同埋佢亦都會得幫助我哋消脂會好啲嘅，如果我哋嗰個 ratio of 呢個 EPA DHA 係啱嘅，咁所以另外我一定會 recommend 咧，就係一個 NMN 啦，一個 omega 3啦，仲好重要就係一個維他命 D3 啦 ，OK， 因為維他命 D3 咧，佢不但幫我哋嘅免疫系統功能係強化啦，亦都 D3 好重要，因為我哋另外要注意，如果你入50歲先至 realize 死啦，原來我好驚有小肌症，因為有好多老人家咧都先至去到70歲先至發現咗佢自己，咦？點解我好似啲肌肉越嚟越少咁啊？咁但係咧，永遠都唔會遲噶。OK， 你幾時想要會做翻啲嘢咯？咁最好你唔好，最好就梗喺40歲度做到啦。但係如果唔係50歲都絕對唔遲嘅。OK， 咁我哋另外一樣嘢要預防咧就係小肌症同埋骨質疏鬆症啦。OK， 嗱呢兩樣嘢咧嗱。小肌症係冇藥醫嘅 ，OK， 但係咧，我哋嘅3餐就係我哋藥，好似我頭先咁講啦。小肌症即係肌肉啦，我哋最重要肌肉要有嘅嘢咧，就係
蛋白質啦。OK， 我哋冇蛋白質，我哋做任何呢個標肌肉嘅訓練咧，都係冇用噶。OK， 咁所以我哋嘅藥貨小肌症一定係蛋白質噶啦。咁係咪一開始就要用蛋白粉咧？唔係，如果你咩都食得嘅，點解我唔哋食真嘅蛋白質，即係所有嘅肉類啦、海鮮啊、蛋啊呢啲全部都係。當然仲有植物嘅蛋白質，但係你話食 vegetarian 嘅人咧係難啲嘅，因為佢蛋白質選擇唔多。OK， 如果仲係 vegan 嘅咧，就仲難啲啦。咁所以即係如果你真係發現自己唔容易，咁而你又唔想咁早要用蛋白粉呢啲嘢，因為蛋白粉主要都係奶類為主嘅，因為 whey protein 就係奶啦。咁而好多中國人都唔係幾受得奶嘅話咧，咁你唯一另外個選擇就係 pea protein 或者係 rice protein 啦。咁pea protein rice protein 咧個選擇都唔係太多，但係都有嘅。OK， 咁但係如果你可以食得真嘅食物咧，咁就會容易好多啦咁樣樣。咁另外一個我都會得建議嘅咧，就係 magnesium 啦。鎂咧又幫到個肌肉嗰個去舒緩嗰個同埋舒緩嗰個點講咧？容易肌肉會得攰啊。OK， 咁舒緩勞損啦，佢亦都會得放鬆到你啲肌肉啦，等佢做運動之餘都唔會容易令到你會酸痛感，你就唔想繼續啦。OK， 佢亦都有 relaxing 嘅作用，而 magnesium 都好重要，幫我哋去嗰個新陳代謝嗰樣嘢嘅，亦都幫到好多人。譬如佢哋有好多壓力荷爾蒙，即係嗰個壓力荷爾蒙，即係 cortisol 嗰個問題咧，亦都可以幫佢哋瞓得好啲啦。咁佢哋去舒緩嗰個壓力荷爾蒙嘅問題咧，亦都好啲嘅。咁最後一個，其實唔止最後一個，不過我哋今日講埋呢個咧，就 resveratrol 啦，即係叫做白藜蘆醇啦。佢好幫得到 metabolic 嗰個 state 嘅，即係幫新陳代謝啦，幫消脂啊、消膽固醇啊、消血糖啊呢啲，佢都係有一定。我好多 client 翻嚟都，我自己都有食嘅呢啲都。咁佢哋都會翻嚟，我醫生話我做咗啲咩唔同咗啊？點解我血糖好咗啊 ？And then 我個所有嘅膽固醇啊都好似有改善。咁當然最好就係全部都要配合埋飲食習慣啦，同埋嗰個運動啦。咁呢啲咧就可以幫得到你啦。咁當然仲有好多嘅其他嘅補充劑，因應人嘅需要咧，而我哋可以選用嘅。咁有啲呢啲亦都唔需要長期用嘅，咁要睇下你嘅情況係點樣啦。咁好快咁樣咧，我哋可以 mention 埋咧所謂嘅好簡單嘅標肌肉嘅一啲運動咧。你需要嘅時間可能係10分鐘至到20分鐘頂晒籠 ，OK， 而又唔一定要攞 weight 嘅，OK， 咁好多你喺度睇電視都可以做得到噶啦 ，OK， 咁你如果40零歲覺得我哋要去預防呢個叫做小肌症咧，就肯開始做。我40零歲未肯開始做，我40零歲開始做咧就肯行路嘅 ，OK， 我真係開始好低嘅心肝，每日8000至1萬步嘅。但係咧，我係到50零歲先至開始係覺得原來我驚小肌症，同埋即係我食多好多蛋白質啦。OK， 咁咧我先至開始做嘢嘅。OK， 咁到而家咧，我係有一個禮拜做3次至4次咁啦。即係你唔需要日日做嘅，如果你唔想，但係你一個禮拜做到3至4次，已經係好好噶啦。OK， 咁而家咧我就交俾阿 Tara。OK， 咁佢就睇電視，企喺度睇電視都可以做呢個運動嘅，唔使坐喺度嘅。咁首先我哋企喺度先啦，係，咁你會見到我係企喺度嘅。咁首先右手伸起，左腳去側邊。咁我哋個右手嗰個 elbow 咧係要過咗膝頭哥，將個人個肚捲起，咁樣為之一下，1、2、3，每邊做。係要嚟練乜嘢㗎？我哋係練個肚腩同埋側邊嘅肌肉嘅，練翻。其實我哋今日教嗰啲動作咧，都係要嚟for嗰個肚腩位嘅。係啦，冇錯。因為你有肌肉咧，佢就算你唔喐咧，佢都會繼續喺度燒 calories 嘅。但係你標唔到肌肉咧，嗰個咧冇肌肉咧，你就 burn 唔到 calories，所以你係越嚟越會得食少啲都減唔到肥，反之仲增肥啦。係啦。咁好啦，我哋每邊再做啦。左手伸起，
右腳向翻前面，我哋再用我哋身捲起，貼一貼膝頭哥嘅側邊，再上翻嚟，咁樣做15下，每邊每次做3 set 就可以啦。咁第二個動作啦，我哋雙手放喺，等我陣啦，雙手放喺頭嘅後面。咁我哋咧呢個咧就係放翻又係肚仔嘅，但係放翻個側腰呢邊嘅肌肉。雙手放喺頭後邊，咁一下將左手或者右手嗰個 elbow 掂翻個膝頭哥為之，咁樣一下兩下，你會 feel 到成個肚仔咧佢係接埋嘅，係啦冇錯。但係我哋因為要再慢慢減翻標翻嗰個肌肉，咁我哋又係咁樣每邊做15下，做3 set 咁就可以啦。做3 set 嘅意思即係點樣？每15下為之1 set。咁我哋要停一停。係啦，每一 set 裏邊，其實如果你可以嘅咧，你就停10秒又得，20秒又得，跟翻自己個速度啦。咁如果你話我一次過做3 set 都可以嘅，咁都得咁樣啦，係啦。咁你一個星期大概如果你想做2、3次就得啦，或者有時坐喺度睇電視，覺得攰攰地嘅。想喐下嘅，咁你就可以咁樣企起身做呢2個嘅動作啦。咁就可以，咁大概你可能做個零月至2個月，你會 feel 到個肚仔咧會慢慢收噶啦。咁仲有第3個咧？都得。第3個嘅咧？因為講3個動作， 3個動作。呢個禮拜試咗先啦。好啦。我哋遲啲會再教。第3個咧其實好簡單，我哋又係企喺度嘅，咁雙手舉起，跟住腳升起，再落翻嚟。即係夾腳，即係夾腳趾係咪啊？係啦，夾腳趾上去，再落翻嚟咁樣啦。你個肚 stretch 上前咯，上邊咯。係啦。咁你會 feel 到嗰個拉力咧，咁就啱啦。係啦，冇錯，咁都係。可以幫埋頸紋嘅，去頸紋嘅。係啊，呢個可以幫埋佢頸紋。係啊，呢個其實可以好多手啊、拜拜肉啊。你總之揈上去咁樣樣係咪？揈上去。hold 一 hold， 即係要有啲力嘅，係咪啊？上到 feel 到佢，最緊要膊頭放鬆，唔好咁緊啊。係。係啦，咁樣跟住再落翻嚟，喺呢度都得，上去再落翻嚟咁樣。係。係啦，就係呢3 set 啦。好，大家而家呢個禮拜我哋試下咁樣樣做先啦。咁跟住咧，我哋再教大家其他嘅動作。咁我哋一定要開始㗎，唔好懶啦 ，OK？有問題隨時嚟搵我問。如果去到譬如可能Times Square 鋪頭尖沙咀我唔喺度啦，你都可以叫我哋啲同事打電話俾我，同我傾下噶。但係一定要開始啊，唔好再拖啦。你一開始就會見到效果，配合埋飲食習慣同埋補充劑就得噶啦，一定得噶，我都得，你都得噶。OK， 咁好啦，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Thank you，拜拜。